喺香港278蚊一位啊，任食3個鐘嘅海鮮盛宴啊，到底係乜嘢體驗呢？實現各種刺身啊、龍蝦啊、鵝肝同黑近達嘅自由啊！喺旺角咧，我食咗一間好好食嘅自助餐啊，忍唔住咧想分享俾大家嘅。個地址咧就係喺旺角站 E1 出口啊，對面亞蘭中心啊。平日咧全日咧都係278蚊一位，可以任食3個鐘噶。另外無論邊個時段啊，嗌 A 餐嘅話加80蚊咧就可以升級做 B 餐，多幾款嘢食喎。睇下自助餐區先，黑近達任食，仲有各式熟食。炸嘢、青口啊、大蝦啊、港式點心啊，成場啊都係飲品啊，仲有各種甜品啊。呢個刺身裏邊呢都係任食喎，大赤蝦、蟹、螺肉、帶子，試下大赤蝦。所有嘅海鮮嘅嘢真係全部都唔係冰鮮，全部都係新鮮嘅。個樣咧話好靚仔，呢啲三文魚，啲油脂好豐富。呢個油甘魚，呢個刺身真係冇得輸。而家試下刺身先，呢個拖羅啊，同埋呢個魚肉咧，入口即溶啊！呢個口感好好。先試下個聖子先，蒜蓉汁蒸得好好，好正，彈口同埋好飽滿，好野味啊！自己 DIY 嘅就係呢個北京烤鴨啊，青瓜、哈密瓜，好得意啊！可以試下大家，但係好少見到嘅咁樣酥皮湯，呢個酥皮周大魚湯，仲有少少魚翅喺度喎。藍莓醬蘋果鵝肝啊，所有 decoration 咧全部擺得好靚，好攞好軟綿咁樣，加埋個蘋果落去好解膩咁樣。龍蝦伊麵咧，新鮮整嘅龍蝦嚟㗎，全部都係新鮮龍蝦，大家睇下，真係新鮮彈牙㗎。仲有呢個薑葱蟹，服務員靚都同我講，呢個係新鮮蟹嚟㗎，每一個要即刻炒㗎。哇！呢啲都絕對唔馬虎喎，真係唔錯，大隻肉。紫菜貝柱塔啊，佢話好似係新嘢嚟嘅，好似話個紫菜脆脆咁樣，加埋啲飛魚子落去，好新鮮，啲嘢全部都好新鮮。海膽三文魚子啊，手卷啊，呢啲都係任食嘅大佬。啊，啲拖羅肉好正啊！呢個創意菜嚟㗎，手工酸湯臘輪燒啊，炸魚先啊，鮮鮮辣辣咁唔錯喎，同埋啲魚肉好嫩滑喎。呢個就係加80蚊其中一隻凍蟹啊！呢啲蟹好有蟹味啊，呢個靚嗰啲飛機貨嘅，好紮實，哇！仲有好有海水味啊！芝士飛魚子香芒肉鬆蛋卷，大家覺得個名係咪好長咧？哇！呢個係甜品嚟㗎嚇，係啊，芒果、飛魚子，仲有裏邊啲蛋卷，哇！好甜好香啊！層次好豐富啊！啲小朋友一定好中意食嘅。整體嚟講咧，我都覺得好滿意。200零蚊3個鐘，有咁多嘢食，嚟香港玩嘅朋友，你記住過嚟呢度試下啦。下集更精彩。